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呢度油麥菜500克，豆豉鯪魚1罐227克，有啲薑同埋蒜頭嘅。呢一個豆豉鯪魚咧就勾起我無限回憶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淨係得呢隻牌子嘅豆豉鯪魚，而且咧淨係打風先有得食嘅。咁我老豆咧5號風球就會買定幾罐，8號風球嗰時食嘅。將呢個豆豉鯪魚嘅骨揀咗佢出嚟先，就算揀唔晒都唔緊要，因為佢啲骨咧係好腍嘅。呢啲骨揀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整細塊少少嘅。我哋俾一片薑起鑊，呢個薑咧炒完菜之後咧，你可以夾翻佢出嚟嘅。俾些少嘅鹽。鹽嘅份量唔使俾太多，因為呢個豆豉鯪魚都有味。呢個菜咧炒到佢軟身就得噶啦。裝起擎一擎水。爆一爆呢個薑蓉同埋蒜蓉，加呢個豆豉鯪魚落去，爆香咗之後咧，就加翻我哋停咗水嘅油麥菜落去。中意鮮味嘅咧，可以加少少鮮菇粉或者雞粉都得嘅。